點解我要踩單車？可以做其他運動㗎喎，唔係必需品嚟嘅喎。我呢就唔係職業選手嚟嘅，踩單車都揾唔到食嘅，可能揾到啦。做呢個踩單車呢個活動呢，係可能會令到你嘅荷包變輕嘅。咁我哋高品質而且容易負擔嘅輪組呢，或者可以幫你荷包變都冇咁輕啦。呢樣運動呢，有時都幾危險嘅，真係。但係咧，你集中嘅話咧，你可以探索新嘅邊界啦，同埋達到新嘅高點。你踩單車係咪為咗速度感或者刺激呢？或者對健康帶嚟嘅好處？又或者想延續細個嘅時候學會嘅一個技能？又或者你行路行厭咗，跑步跑厭咗？或者你可能唔需要任何理由嘅。